位觀眾大家好，歡迎嚟到哲文中文嘅頻道。有人話過，哲學唔單止係思想，更加係一種必須用一生去承擔嘅命運。呢句說話可以話就係尼采嘅寫照。尼采曾經講過一句話：我不是人，我是炸藥。尼采曾經寫下上帝已死4個字，並唔係為咗破壞人對於神嘅信仰，而係為咗迫使人重新去思考生命真正嘅價值。尼采一生孤獨，病痛纏身，作品滯銷，卻在死後成為20世紀最具影響力嘅哲學家之一。因此，我哋今日就會一齊走進尼采嘅人生，認識下一位將自己嘅一生變成哲學實驗場嘅哲人。尼采1844年出生於德國，生於一個新教牧師嘅家庭。佢係哲學家，亦都係古典文獻學家、文化批評家、詩人、作曲者。尼采喺哲學史上面嘅地位，呈現在佢提出過權力意志、超人、永恆輪迴、酒神精神、上帝已死等等影響深遠嘅思想。而且尼采亦都人生中執意要活出自己嘅哲學。佢嘅生命唔係思想嘅背景，而係思想嘅本身。接下來，我哋就會嘗試將尼采嘅人生分成4個階段，我哋慢慢一齊去走進尼采人生嘅故事。第一個階段，宗教家庭之中嘅孤獨少年。1844年10月15日，尼采出生於德國嘅羅肯，一個安靜、保守、虔誠嘅新教牧師嘅家庭。乍看之下，尼采似乎係出生於一個秩序良好、道德清晰嘅家庭。不過對於尼采而言，呢一刻卻是佢一生衝突嘅起點。尼采喺5歲嗰年，父親突然因為腦病而去世。1年之後，年幼嘅弟弟亦都夭折。短短2年之間，佢失去咗父親同埋兄弟。從此，佢嘅生活只係剩翻媽媽、妹妹、祖母以及幾位女性嘅親屬。佢生於嘅世界係高度道德化、宗教化，亦都充滿住種種情緒嘅壓抑。喺呢個家庭嘅成長背景，痛苦會被理解成為上帝嘅考驗，悲傷要求轉化成為信服同埋感恩，情緒嘅掙扎往往都會被視為信仰不夠堅定。而尼采恰恰就係嗰一個無法信服嘅人。佢喺書信之中坦白地承認，自己從小就對於呢種宗教嘅道德感感到生理性嘅反感。佢並唔係理論上面反對宗教，而係覺得宗教為人帶嚟一種窒息感。佢好討厭去被人哋告訴佢，你應該要點樣生活，你應該要忍耐，你應該要服從。呢一種嘅反感冇讓到佢變得好叛逆，反而讓佢更早地走進內在嘅孤立。尼采好少會同同齡嘅孩子打成一片。因為佢安靜、內向、敏感、沉默，佢更加習慣同書本、音樂、語言去讀書。佢喺寄宿名校求學嘅期間，接受嚴格嘅古典教育。佢認識到希臘文、拉丁文、古代歷史同埋詩歌。就喺呢一度，尼采人生第一次接觸到古希臘嘅世界。同佢成長嘅基督教世界唔同。因為喺希臘神話之中，神唔單止係要求人哋謙卑信服咁簡單，甚至係會展現到力量、激情、命運同埋嘅悲劇。對於年少嘅尼采嚟講，可以話係近乎震撼嘅解放。佢喺希臘嘅悲劇之中見到嘅唔係得救，而係人喺痛苦之中仍然肯定生命嘅尊嚴。呢一點亦都解釋咗點解後來尼采會話自己並唔係由哲學走向反宗教，而係由生命嘅感受走向哲學。喺呢一個階段，佢尚未提出上帝已死嘅諗法，亦都未談論權力意志或者超人嘅意識。但係有3個關鍵嘅氣質已經慢慢成形。第一，佢對於外在嘅權威，尤其係宗教同埋道德嘅權威，產生咗深層嘅不信任。第二，佢習慣會將自己視為例外者，一個與世界格格不入嘅人。第三，佢開始會將文化、藝術同埋古典精神當作成為對抗現實壓迫嘅精神出口。
尼采一位孤獨嘅少年，尚未成為哲學家，就已經喺心底裏面提出咗一個日後貫穿一生嘅問題，就係如果生命本身係痛苦，人憑啲乜嘢繼續要活落去呢？而尼采嘅一生正正係對於呢個哲學問題嘅不斷回應。接着就會嚟到尼采人生嘅第二個階段，天才教授與幻想嘅破滅。如果我哋話第一個階段嘅尼采係一位喺宗教家庭之中學會孤獨思考嘅小朋友，到咗第二個階段嘅尼采，我哋可以話係佢喺俗世得到成功之後，徹底對於現實幻滅嘅寫照。1865年嘅前後，年輕嘅尼采進入咗萊比錫大學，正式投身於古典文獻學嘅研究。喺呢個階段，佢第一次閱讀咗哲學家叔本華嘅作品。叔本華嘅作品對於尼采而言，可以話係強烈嘅思想衝擊，因為叔本華話俾佢聽，世界並唔係理性安排嘅秩序，而係盲目嘅生命意志不斷掙扎。喺人生之中，痛苦唔係例外，而係生命嘅常態。尼采從中感受到一種罕見嘅誠實，呢種誠實並唔係宗教式嘅安慰，亦都唔係理性主義嘅粉飾，而係一種直面人生殘酷本身嘅思想。不久之後，佢亦都認識咗音樂家華格納，深深迷戀佢音樂所展現嘅激情、神話同埋悲劇感。喺尼采嘅眼中，叔本華提供咗對於世界嘅誠實診斷，華格納展現咗對生命嘅藝術回應。此時此刻嘅尼采好相信自己已經揾到一條出路，就係用藝術去拯救理性同埋道德所耗乾嘅現代文化。喺呢個思想嘅高峰期，一件看似不可能嘅事情發生。1869年，年僅24歲，尚未完成博士學位，亦都未取得大學正式教學資格嘅尼采，竟然被瑞士嘅巴塞爾大學古典文學系聘用成為教授。喺當時嘅社會，可以話係學術界極為罕見嘅破格任命。喺外人嘅眼中看來，呢一刻幾乎係尼采天才典範嘅人生起點。然而，尼采好快就會發現，呢個教職其實冇為佢帶嚟自由，反而係一座牢籠。因為沉重而瑣碎嘅教學工作，讓佢幾乎冇時間去思考。學院要求嘅中立、客觀、科學，同佢內心之中對於文化、藝術同埋生命嘅關懷格格不入。佢後來好痛苦地寫：我在不勝負荷嘅教書工作之中，消耗咗人生最美好嘅時光。直到1872年，尼采出版咗佢第一本書《悲劇的誕生》。喺書入邊，佢提出咗一個震撼當時學界嘅觀點，就係古希臘文化之所以偉大，並唔係因為理性同埋秩序，係因為酒神同埋太陽神呢兩股衝突力量嘅張力。酒神係象徵住激情、音樂、混沌同埋生命嘅原力，太陽神所象徵嘅係形式、理性、節制同埋個體化。真正嘅悲劇藝術並唔係理性戰勝混亂，而係讓人喺痛苦之中仍然肯定生命嘅意義。不過呢一本書幾乎立即為佢引發災難性嘅後果，因為古典嘅文獻學界就會指責佢唔夠科學、唔夠嚴謹，將哲學同埋音樂胡亂地混雜一起。尼采開始被貼上不合格學者嘅標籤，課堂嘅學生人數越嚟越少，學界慢慢將佢邊緣化。佢第一次深刻地體會到自己喺學院嘅體制之中係一個正正式式嘅異類。雪上加霜嘅係，尼采嘅身體狀況開始急速惡化，開始會出現劇烈嘅偏頭痛、長期嘅失眠、腸胃嘅疾病、視力急劇下降。佢一邊忍受病痛，一邊仍然堅持參與1870年嘅普法戰爭。佢以軍中護理兵嘅身份服務前線，喺過程之中感染咗白喉同埋痢疾，健康更加一落千丈。與此同時，佢同華格納嘅關係亦都逐漸破裂。華格納轉向民族主義同埋基督教嘅象徵，沉溺於德意志嘅神話同埋宗教救贖。尼采就越嚟越討厭呢一種用藝術包裝嘅道德說教。尼采後來甚至話，華格納正正就係我得過嘅一場大病。到咗1879年，尼采終於被迫辭去巴塞爾大學嘅教職。年僅35歲，
佢嘅學院生涯正式結束。喺呢一刻，佢失去咗身份、職業同埋社會地位，亦都係呢一刻，佢徹底地斬斷咗對於學院權威同埋主流文化嘅最後幻想。因此，第二階段嘅尼采表面上係非常之達到世俗成功嘅標準，同時亦都迅速墜落。但實際上喺過程之中，佢完成咗一次關鍵嘅轉變，就係由體制裏面嘅天才學者，慢慢轉變成為一位一生對抗時代嘅思想哲人。真正嘅尼采哲學，亦都係由呢一刻慢慢開始。第三階段就會進入到流浪者與思想嘅鍛造期。1879年，尼采35歲，當佢正式離開咗學院嘅體制之後，亦都等於離開咗正常人生嘅軌道。喺呢一刻，佢唔再係學者，唔再係教授，唔再係體制之中嘅知識分子，佢成為咗一名沒有國籍、沒有固定收入、沒有長期居所嘅思想流浪者。以上嘅決定並唔係一種浪漫嘅選擇，而係被疾病同埋現實逼出來嘅生存方式。辭職咗之後嘅尼采幾乎終身都會同病痛為伴，佢長期承受住偏頭痛、失眠、嘔吐、腸胃疾病、視力急速衰退、幾乎失明、暫時性嘅癱瘓同埋語言困難。種種嘅問題令佢喺書信之中曾經形容自己嘅狀態，就好似每日有幾個鐘暈船一樣，幾次猛烈嘅發作讓佢只想求得一死。正因如此，尼采不得不斷嘅搬遷，尋找一個地方能夠讓佢嘅身體可以舒服一啲。夏天佢會停留喺瑞士嘅高山地區，冬天佢會前往意大利或者法國嘅南部。如此嘅生活讓佢慢慢成為真正意義上面嘅漫遊者。但係正正喺呢種看似崩潰嘅人生狀態之中，尼采進入咗思想上面最具創造力嘅黃金時期。佢開始徹底同過去決裂，佢唔再相信學院能夠孕育真正嘅思想，佢唔再相信客觀理性可以拯救生命，佢更加唔相信道德同埋宗教能夠賦予人生意義。相反，佢將問題推向最赤裸嘅一面，就係怎樣的價值先至係真真正正有利於人嘅生命呢？喺呢個階段，尼采嘅寫作風格同埋思想走向產生咗劇烈嘅轉變。佢放棄傳統哲學嘅系統論述，改為格言、短句、斷片式嘅思考，並唔係因為佢寫唔出一個具體系嘅哲學思想，而係佢慢慢相信生命嘅本身就係破碎、流動、不穩定。佢開始進行咗一場前所未有嘅工作，就係價值嘅重估。佢要問嘅係乜嘢係真理，乜嘢係人生，乜嘢係信念？有啲乜嘢嘅信念能夠讓到生命變得更強呢？正正喺呢一個時期，尼采完成咗一系列嘅關鍵著作，包括《人性太人性》、《晨曦快樂的科學》。喺呢段時期，佢第一次公開說出一句後來震撼世界嘅說話：上帝已死。呢一句並唔係狂妄嘅宣告，而係冷靜而殘酷嘅診斷。尼采嘅意思係支撐住西方世界幾百年嘅信仰、道德同埋終極價值已經失效。問題唔在於人仲應唔應該繼續相信上帝，而係在於當舊嘅價值已經崩塌嘅時候，人有冇能力自己創造新嘅價值呢？喺1883年，喺一次長時間嘅孤獨同埋病後恢復之中，尼采亦都寫下佢最具代表，亦都最容易被誤解嘅作品《查拉圖斯特拉如是說》。呢本書係一部嘅哲學寓言。喺書入邊，佢提出咗幾個非常之關鍵嘅哲學概念，包括超人、權力意志、永恆輪迴。如果我哋離開咗尼采嘅生命背景，以上嘅概念好容易會曲解成為權力崇拜或者政治嘅口號。事實上，尼采真正關心嘅並唔係要統治他人，而係人可唔可以能夠超越對安逸、服從同埋逃避痛苦嘅依賴。喺呢段時期，尼采幾乎被佢同時代所有嘅哲人所忽視，書賣唔到，評論寥寥無幾，出版社甚至要求佢自己買翻個版權。但係尼采並冇退縮，佢曾經喺自己嘅著作入邊寫到：我不是人，我是炸藥。呢句說話反映出尼采有一種清醒嘅孤獨，佢清楚地知道自己嘅思想並唔係為咗當下而寫，
而係為一個尚未準備好嘅未來。於是喺第三階段嘅尼采，可以話係一位喺疾病之中不斷寫作，喺孤獨之中不斷試驗嘅人。佢嘅哲學唔再係抽象嘅理論，而係一套喺極端處境之中反覆驗證嘅生命實踐。人如何喺痛苦之中仍然堅信生命係有意義嘅呢？呢一個問題亦都正正讓佢推向人生嘅最後一個階段，就係思想嘅極限同埋精神嘅崩潰。接下來就係第四階段。喺1889年嘅1月3日，喺意大利嘅都靈一個寒冷嘅早晨，尼采走在卡羅阿爾伯托廣場之上，突然見到有一匹馬被馬夫反覆地鞭打。接下來發生嘅事就成為哲學史上非常之著名亦都不安嘅畫面，就係尼采突然之間衝上前，抱住被鞭打嘅馬，失聲痛哭，並且反覆地呼喊：我受苦受難的兄弟啊！隨後佢就倒在地上，再也沒有真正地清醒過來。由呢一日，尼采嘅精神迅速惡化，佢開始寫出一封又一封被後人稱為發瘋嘅信件。佢寄俾朋友、學者、政治人物。其中一封寫俾歷史學家布克哈特嘅信入邊，佢自稱自己係被聖經之中嘅人物所迫害，同時又宣告要廢止德國嘅皇帝同埋俾斯麥。呢啲嘅文字睇落去覺得混亂、狂熱、失序。而值得注意嘅係，尼采喺此時此刻已經冇辦法再寫出新嘅哲學著作。佢一生最重要嘅思想喺崩潰之前已經完成。精神嘅崩潰並唔係尼采哲學走向極端嘅結果，而係佢多年病痛、孤獨、過度消耗嘅生理同埋心理嘅崩潰。接下來嘅10幾年，尼采嘅人生進入咗一個極端諷刺嘅階段。呢一位一生反對宗教權威、批評道德說教、主張個體自主嘅哲學家，完全失去咗自主嘅能力。佢被送往精神病院之後，由母親照顧，而母親去世之後，再由佢嘅妹妹伊麗莎白所監護。而自此，亦都係尼采命運最殘酷嘅反諷，因為尼采嘅妹妹係一位狂熱嘅民族主義者，對於反猶太思想同埋權力政治深感興趣。喺尼采無法反對、無法修正、無法發聲嘅情況之下，佢妹妹開始全面接管尼采嘅遺稿、書信同埋出版權。佢妹妹開始整理、剪貼、重組尼采嘅筆記，以權力意志嘅名稱出版，將原本尚未完成、只係尼采去自我思考嘅片段，包裝成為一套完整嘅哲學體系。更加嚴重嘅係，佢妹妹刻意刪除咗尼采反對民族主義、反對反猶太主義嘅段落，讓到尼采嘅名字慢慢同法西斯極權思想綁在一起。於是，一個巨大嘅誤解開始成形，就係一個反權威嘅哲學家，竟然被塑造成為權力崇拜嘅思想偶像。1900年8月25日，尼采喺長期嘅失語、失智同埋身體衰弱之中去世，終年55歲。佢被安葬在自己嘅家鄉羅肯。佢沒有盛大嘅葬禮，亦都冇公開嘅榮耀。然而，真正嘅戲劇卻在佢死後先至慢慢開始。喺20世紀初，尼采嘅作品被一代又一代嘅哲學家重新閱讀，包括存在主義、精神分析、後結構主義、文化批評，都喺尼采嘅著作之中找到震撼嘅靈感來源。同時，佢嘅名字亦都背負住大量嘅污名同埋誤解。有人話佢係瘋子，有人話佢係虛無主義者，有人話佢係納粹思想嘅源頭。呢一切都發生喺尼采已經冇辦法為自己辯護之後。由此可見，第四階段嘅尼采並唔係一個繼續創造思想嘅哲學家，而係一個被命運所徹底剝奪佢語言同埋行動能力嘅人。正因如此，佢嘅生命反而以最殘酷嘅方式完成咗自己哲學中最重要嘅命題。你會唔會對住一個充滿痛苦、失控同埋誤解嘅人生，仍然肯定自己生命嘅價值呢？尼采用佢嘅一生思考呢個問題，佢在人生嘅最後被迫以沉默嚟去回應。總結嚟睇，如果我哋嚟用世俗嘅眼光去看待尼采嘅人生，佢幾乎係一個失敗者。但正因如此，佢嘅哲學先至顯得異常有價值同埋誠實。因為尼采並唔係坐喺書房裏面大談生命嘅價值，
而係喺病痛、孤獨、崩潰嘅邊緣，不斷地逼問自己人生嘅意義、人生嘅追求究竟係啲乜嘢呢？而佢最後嘅答案非常之簡單，就係4個字：熱愛命運。尼采嘅思想並唔容易理解，但係佢提出嘅種種問題都可以迫使人去問一問自己：我嘅人生係咪我由我自己自主選擇嘅呢？我嘅價值係由我創造定還是由他人安排嘅呢？如果冇咗上帝，冇咗絕對嘅標準，我敢唔敢去負責自己嘅人生？以上嘅種種問題，亦都係令到尼采可以會影響後世嘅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哲學家。今日我哋對於尼采嘅介紹先到此為止。我哋接下來嘅1連幾集都會嘗試逐一去介紹一下尼采嘅著作，認識一下佢嘅哲學觀點。今日嘅影片我哋先到此為止，我哋下集再見。